呢個切蘋果咧，我都有啲 tips 俾大家喎。切蘋果咧最好咧就真係唔好食個皮嘅，個皮咧係可以真係批走咗佢。因為我哋用好多唔同嘅方法去批嘅，有啲人咧就用刀啦，有啲人就用刨啦，咁有啲人用另外啲刨啦。即係我係最中意咧用呢一隻咧係刨蘿蔔嘅刨，因為我發覺咧我自己一日咧係刨好多蘋果嘅。因為要俾阿女食啦，我要俾奶奶食啦，同埋我打嗰啲果汁啦，我都係用呢個蘋果嘅。咁一定要快、靚，唔好用好多力，不用吹灰之力就可以好快地批咗蘋果啦。如果你有 timer 嘅咧，就唔該幫我整個 timer。3、2、1，呢一個15秒我可以批到呢個蘋果俾大家睇。OK，Are you ready？ 1、2、3。死了，我想過了少少十秒了，但是呢是不是很快？還有呢，人家說呢對著那塊鏡呢切蘋果啦，不知道幾點切蘋果啦，跟著那個蘋果皮不可以斷的嘛，啊，這個呢包保呢是個皮不會斷的，是斷了兩下而已，你看一兩下而已，記得幾耐？還有幾耐的時間？15秒了，差不多了，幾靚，仲要話俾你聽咧，係一定唔會嘥嗰啲果皮，因為嗰個皮你一定係好薄嘅。好啦，啲垃圾咧就抌喺呢度。切蘋果唔使我表演啦，我通常都係喺中間分界。